你嘅生活夠唔夠使？點樣使 ？OK， 即係有陣時你好簡單啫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如果你係好揮霍嘅時候，你好快就冇錢咯。真心嘅，我覺得錢唔係話真係好重要。有好多男人可能中意錶啊，有都可能就我就車啦，可以是但啦，是但揸架啦咁啊。我好簡單嘅啫。譬如我呢家着緊啲衫係二手店嘅衫嚟嘅，我好中意去環保。以前都唔識嘅，即係冇，因為可能係政府好多宣傳啊咁啊嘛。咁開始發覺環保好緊要，節約用水啊，唔好用飲筒啊，係咪先？即係各樣嘢，我一開始好環保，我唔會係亂咁揮霍，係啦。咁所以咪你慳啲使咯，咁咪你使少啲啦。近呢幾年咧，其實唔知點解開始個感覺又未話只歸於平淡，但係好多嘢咧都 OK 啦，是但啦，順其自然啦。好似我依家我都係自己一個人，我翻工放工我咩全部，即係以前都會有司機助手啊，即係幫到忙嘅啫。咁但係已經唔係喎，呢家我所有人都知道我 email， 所有人都有我微信，佢俾到劇本我睇，我睇完之後，哦唔好意思啊，我唔啱，咁就唔拍啦。